想揾一個地段比較好嘅私房，江南西會唔會係你哋嘅選擇呢？嗱，喺我身後嘅話呢，就係佳麗苑啦。咁今日依間嘅話呢，唔算話點入行嘅，因為大家目之所及呢，前面20米左右就係我哋今日嘅呢一棟啦。咁呢一間嘅話呢，可以話係幅長，因為之前嗰啲咩238、248嘅兩房啊、2加1房啊，全部賣晒。原先呢間嘅話呢，講緊係298，業主都知錯啦。層高你可以感受到啦。樓底嚟講都比較高一啲㗎啦，大概都有成3米幾嘅。咁一樓部分嘅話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餐客一體嘅一個功能區啦。咁裏邊嘅話咧，都係先隨後遲嘅一個佈局嚟嘅。採光面嚟講咧，亦都係有㗎啦。咁重點嘅話咧，雖然佢得33方機啊，但係咧佢可以做到4房喎，係純4房。之前我哋睇開嗰啲嘅話咧，唔係2房就2加1房，或者叫做係假3房。你睇上去嘅話咧，唔會覺得點大嘅。但係今日依間屋咧，佢每間房嘅空間感咧，其實係 OK 嘅。嗱，床啦、書台啦、衣櫃啦，全部俾晒你嘅。唯一夾攝少少嘅話咧，可能就係呢個衛生間啦，係嘛？睇上去嚟講咧，比較零丁一啲嘅。但係佢每一間房嘅空間感冇問題嘅，採光窗全部咧都係南向嘅。而且佢入正面積咧係可以去到成80方嘅，建基嘅話啱先大家講咗啦，33方，但係佢實用咧真係過百方啊，4層嘅一個狀態。嗱，3樓一部分你睇睇先，啲房啊係咪全部都好大啊？嚇，全部都好舒服嘅。咁4房嚟講嘅話咧，喺江南西嘅呢個地頭，你冇話電梯樓啊，樓梯樓呢個價咧買唔到啦。但係你而家一棟過有天有地，而且嚟講唔叫做幾入行嘅情況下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天台真係比較大，你到時候嘅話可以做翻個晾衣區啊、飲茶區啊，係嘛 OK 嘅。周邊你睇啲流動先，我哋呢一棟嘅話咧已經係屬於最高嗰棟嚟㗎啦，238萬嚇。有興趣有關注我團帶你過嚟睇。